好嗱，呢個咧就係鹹水廁所入水喉嗰度滴水啦。咁嗱，咁首先第一樣咧有幾個可能啦，可能扭得唔係幾緊咧，有啲馬啊。咁但係而家呢個應該睇過咧，就係前頭嗰個扭掣位嗰度咧，可能有啲爆咗啦。咁咧就要換啦。咁換嘅時候咧有幾樣嘢注意啦。第一樣就一定要通知管理處啦，大廈管理處要將呢個鹹水喉總掣閂咗先。如果唔係咧，你一扭出嚟咧，啲鹹水會好犀利嘅個水壓。好啦，咁啊第二樣咧就要買翻一個咁嘅喉罩咯喎。咁大概呢嚿嘢咧，呢嚿嘢咧就你可以影翻幅相啦。咁啊其實最主要就係呢個喉瓦啫。咁個喉瓦其實係 standard 嘅，standard 嘅，咁所以應該唔需要太擔心啦。咁到時其實最簡單嘅方法就係將佢上邊啲字扭咗出嚟啦，就用翻頭先之前，如果冇爛到嘅，咁你可以用翻舊嗰個就唔使換咁多啦。咁但係扭入去之前咧，咁其實我哋要準備定一啲水喉膠布啦。咁扭水喉膠布嘅時候你就留意啦因為你扭入去嗰個瓦咧，將會係個方向係咁樣嘅，咁樣扭啦你望到個瓦紋啦。OK。好啦，咁佢係右瓦嚟嘅，咁你翹嘅時候咧就要注意咯喎，就你要翹入去嘅時候咧，或者我示範下啦。好啦，嗱，或者咧扭入去嘅時候就咁樣咯喎，就嗱，因為呢個右瓦紋啦，咁你扭入去咧就要相反方向翹入去，翹入去，咁翹翻幾圈啦OK， 咁就得噶啦。另外呢邊因為內紋啦，咁一陣間就喺嗰邊水喉度扭入去啦。好啦，咁管理處啱啱通知咧就閂咗鹹水啦。咁而家唯一咧就要都唔好整住喎，因為個水壓可能仲係好犀利喎。咁首先咧沖多幾次個廁所啦，沖到佢冇水為止。咁好快喎冇乜水咯喎，再沖上去好啦，好，咁我哋可以開始扭開啦，扭鬆佢。除咗揾手之外啦，咁有時都幾難扭嘅，咁你可以借助啲喉鉗啦，或者啲士巴拿啦，大少少嘅，咁就好啦，咁我差唔多扭鬆佢咯喎。其實你扭個方向好簡單嘅啫，佢右下螺絲，你跟住你呢隻手指扭動咧，嗰嚿嘢咧就會向下。OK， 係啲右下嚟嘅啫，咁好啦，而家我哋呢度應該掟咗出嚟啦，可以咁我前後嗰節咧就要扭咯喎，OK，咁將隻盒掹咗出嚟先啦，掹咗出嚟啦。好啦，咁由佢 keep 住先啦。呢度成個要拆咗出嚟咯喎，拆嘅時候又係啦，唔好一次過即刻拆晒佢，可能有水掟出嚟嘅會。如果你住得越矮嘅咧，咁嗰個水壓就可能越大啦。同埋睇下你個大廈嘅 design。咁我呢度好啲，因為咧佢係分咗高低座嘅總掣嘅，咁變咗我哋呢度咧就個水壓就冇咁犀利。好啦，跟住啦喎。好啦，鬆咗啦，應該已經。
OK， 嗱換咗出嚟啦，咁我哋就清潔下佢啦，當然啦，因為呢啲通常都唔會有咩機會清潔佢噶啦。咁我要揾個電筒，咁清潔完佢之後咧再扭。嗱咁我扭翻個電線嗰個水喉膠布啦，跟翻個方向啦。好啦，咁就跟住我扭呢嚿嘢入去咯喎。好啊，差唔多啦。咁頂嗰個咧，嗱而家就翻個頂位啦，當然啦，就可能微，因為我呢個喉咧太長啊。OK， 咁下一步就通知嗱換好咗啦，好快啊！咁我哋下一步就通知翻管理處咧，就開翻個水掣啦。咁跟住就試一試。咁未開水掣之前就確保你自己駁好晒啲嘢啦。如果唔係，尤其是第一節啦，第一節，如果唔係咧，一開咧就爆晒水出嚟啦。係啦，好多謝各位收睇。有時個廁所底嗰條喉，即係呢條喉駁到去水箱底啦。咁有時都會有機會係扭鬆咗嘅，或者有啲磨損啦。咁亦可以檢查埋。咁而家應該冇漏水啦，亦正常啦。再次多謝各位收睇嚇。